咩話？打開門出到陽台就要睇到花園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嚟到雅居樂新城景峰啦。咁首先打開門咧，你就睇到呢個空間係非常大嘅，足足4.7米嘅層高啊！行過嚟咧就係我哋一個大陽台啦。大陽台呢度咧係可以開翻個門出去嘅。呢度咧你平時種下花係冇問題嘅，物業嗰邊唔會理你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。廚房咧佢係帶住一個生活陽台嘅，空間都係幾足噶。咁嚟到呢邊，我哋睇下戶型啊。呢個戶型咧係一個非常正規、非常方正嘅4房啊。呢邊咧就係呢個房間，佢係通住陽台嗰邊嘅，非常舒服啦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個廁所啦。然之後呢兩個咧就係我哋一個次臥，大家睇下空間係咪都係非常大，房間非常方正啊。咁嚟到我哋最後一個房間啦。我哋最後一個房間咧係我哋一個主人房。主人房係一個套間，佢入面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啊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空間都係非常靚嘅，係咪？咁仲有個唔記得同你講啦。呢個房咧係一個東南朝向嘅，單價7500就可以落地啦。咁大家有冇興趣咧？有興趣嘅快啲嚟私聊我啦，我哋先下睇樓。